另一個問題咧就係話阿穎決定行翻出嚟啦。咁頭先提過佢讀咗一個叫非常高效嘅一個短期嘅課程。咁再之後，點解你作為一個口中生菇唔出聲嘅肥仔，你會依家去吱吱喳喳？係啦，去讀一個叫 DJ 課程，即係講明係不停講嘢噶啦。做司儀你要企喺個台上面，幾百人幾萬人都望住你，點解會揀一個咁極端嘅課程去讀呢？其實好多謝非常高效啦，裏邊有社工啦，兩位我好重要，令我可以康復嘅人，令我可以好翻嘅人，同埋我嘅同學，跟住然之後就因為位社工發現到我有一個比較強嘅地方呢，我自己都認同嘅就係我嘅口才雖然唔可以話好叻，但係係喺我身上係比較強嘅一樣嘢，轉數快嘅。你覺得呢？ OK 啦，OK 啦，比起阿頸咧差啲啦。唔好攞啲最勁嘅嚟比。係啦，咁啦就講嘢比較叻啦，跟住然後呢？然後就呢個領導能力比較強啦，係啦，所以就見到有 DJ 課程就會好想去試，同埋最主要嘅原因係好近我屋企嘅。哦，咁呢個時候我就請嚟阿穎 DJ 班嘅時候嘅一位同學啦，係一位冇乜特別嘅同學。係啦，請你介紹下你自己啊。大家好，我係 Kelvin 啊。係啦，咁啊 Kelvin 呢就係佢 DJ 班嘅時候嘅同學。不如 Kelvin 講下啦，你初接咗阿穎，覺得佢係一個咩人啊？初見到阿穎，其實佢係一個黑衣人咯，係黑頭髮黑衣人，係啦，佢係一個黑衫，係喎，成日着黑色衫嘅，黑褸、黑褲、黑波。我今日着綠色噶，咁咪證明你開服咗啦。有冇諗過阿穎係一個隱星啦？冇，因為我見同大家都好得玩得埋，其實，但係佢就會成日都係淨係做聽嗰個咯，即係佢大家傾偈佢會咁梗係啦，成日匿喺房，而家仲唔係聽咩？係啊，哇，好難。大家閂細啲，你閂窗。咁阿 Kelvin， 我知道你而家其實有繼續同阿穎一齊升咗去職業訓練局讀呢個中專嘅課程啦。係啊，咁你兩個呢，我知最初就唔係好熟噶。呢個我講下啦。係咯，點解後尾而家其實初阿穎啦就同我講好煩啊 Kelvin， 好煩，又扯又懶，唔好講佢有咩煩啦。今日重點問佢啦。我都唔想講，唔係我驚大家聽完之後收線。係啦，閂機。係啦，咁點解後尾又 friend 咗咧？因為大家都會有一個共同嘅目標啦。我同佢都會比較想，我想做一個 DJ， 佢比較想做一啲配音啊。大家都係同一個方向，所以會比較傾得埋。有共同嘅目標啊，一齊走咯。咁中間我知道，即係都經歷咗一啲嘢啦，即係令你發覺啊，原來都有人關心你嘅，係即係我諗呢個好緊要。有陣時我哋諗，喂，冇人明我，冇人關心我，咁但係當我哋接觸咗之後，其實發現都係㗎，都有人會關心我哋咯。冇錯啦。係啦，我知咧，即係嚟到節目嘅接近尾聲啦，阿穎咧就有啲嘢想講㗎。係啊，嘥少少時間啦。其實可能編排嗰陣時，我同阿頸都會仲有好多嘢想講啦。但係因為節目嘅時間，由我哋傾咗太多無聊嘢啦。但係依家好想講嘅就係因為我係一個隱青，而我走到嚟依家呢一步，唔可以話有啲咩成就啦。但係最少比以前活得快樂，活得有每日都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我每日可以同自己講，我今日做咗啲乜，唔使寫字仔，冇錯，係啦，講得啦。咁我有啲人想多謝啦，嘥少少時間啦，唔嘥，分開，其實分開有兩邊嘅人嘅，係一邊呢就係令我康復，令我走出嚟嘅人，一邊就係令到我有目標，有想做嘅嘢嘅人。首先啦，好多謝我喺非常高效兩位社工啦，Q 子同加菲，你兩個係咪聽緊啊？你會叫佢聽噶啦，係我會叫佢哋聽嘅。好多謝你哋。嗰陣時其實有一件事，加菲我想同你講句，加菲 Q 子，我想同你講句對唔住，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我有一段時間又好想走翻入去，唔想翻，好想繼續匿，而我一翻到嚟，我又有嗰種唔想再喺呢度嘅感覺。但係你哋喺全班面前鬧醒我，雖然你冇話係邊個，但係你哋咁樣講，我依家
一直諗翻，我都覺得好慚愧，好對唔住你哋。但係你哋兩個同埋非常高效嘅同學，令到我可以完全地好翻晒，融入呢個社會，超級多謝你哋。而第二班啦，呢班亦都哇，呢班超強陣容啊！好多謝自己喺天才喺中專嘅同學啦，Kelvin 有你啊！ Thank you。跟住咁，佢哋令我感覺到咩友誼啦，令我有啲導師啦，有洋名咧呢啲要，有 Ida 啦，有卡哇伊啦，有張偉基啦，基基，Jenny 啦，係啦，壯哥啦，係啦，仲有 Alice 啦，跟住仲有一位比較特別嘅人，就係我裏邊天才高校嘅社工啦，就係呢個係咁多位，每一位都係令到我陳俊榮知道自己要做啲乜嘢。曾經有一位社工帶過我去好多唔同嘅大場面，唔係，曾經有一位導師帶過我去好多唔同嘅大場面，令到我見識，令到我知道呢個世界係幾大。卡哇伊好多謝你，而且我好多謝 Ida。你同我講嗰句有為青年，我係記到依家。多謝晒你哋全部，我會努力落去，做一個有為青年。我會做到 DJ 俾你睇嘅。係啦，咁啊等住聽你嘅節目啦吓。咁啊，即係其實阿穎係好真心嘅一啲感謝嚟啊！見到咧，即係眼濕濕啦已經。係啊，咁即係我諗嗰個過程係唔簡單噶。係啊，有陣時我哋成日話要的起心肝，嗰下點的咧？係啊，都真係有陣時可能你聽咗好多嘢，一路嘈，到某一日突然之間你就會醒咯嚇。我哋唔介意等大家去醒嗰一日，但係最緊要你自己都相信你會有醒嘅一日咯。係啊，冇錯啦。只不過你去選擇另一種嘅生活嘅啫。OK， 好啦，咁啊今日節目多謝晒阿穎啦，多謝 Kelvin 上到嚟啦，係啦。咁啊阿穎，我知道將來你嚟緊都會繼續喺 Your Life 嗰度出現嘅。係啦，雖然喺啲咩時間咩節目出現就未知啦，但係我會加入呢個係咪大家庭咧？係啦，係冇錯，係加入呢一個家庭，希望大家聽到我節目，睇到阿穎呢個名會聽一聽。係啦，多啲支持下佢啦。咁啊，大家可以上到 3w.yourlife.com 啦，就同我哋多啲聯絡嘅。仲要支持下嘅。好，多謝你。下個禮拜二同樣時間10點到11點 Your Life 直播一台，再有抵唔住頸㗎。拜拜。